贏同輸全部都會講出嚟嘅。咁右邊咧就係學生嘅群組啦。咁禮拜一就講到咧，當時係留意緊2228晶泰控股嘅。咁留意呢隻股票嘅原因咧，係因為當時佢嘅板塊咧，其實都係比較強勢嘅。呢間公司咧係可以食到 AI 板塊嘅加成，同埋製藥板塊嘅加成。當時我喺11.3買啦，我嘅指示係10.5，就即係黃色線呢個價位。咁呢度買入嘅原因咧，係因為佢係破咗前頂噶，然後揸到禮拜四嘅時候咧，已經有26%，接近30%嘅高回報。然後去到禮拜三咧，買咗另外一隻股票，就係萬國數據9698啦。咁我自己咧喺40.104買嘅。咁呢隻股票咧，暫時我就仲揸緊，都仲未止賺，亦都仲未止蝕嘅。咁睇睇之後嘅走勢會係點樣啦。咁然後去到禮拜五嘅時候咧，就有另外一隻股票食股啦。咁接近20萬嘅盈利，就係1347華虹半導體。咁當時我係9月18號，我喺56蚊呢度去買入嘅，止蝕我 set 咗係51蚊，56蚊就係黃色線呢個價位啦。我買入華虹半導體就係因為當時同板塊咧有另外一隻領導股去同步啟動升勢嘅，咁就係981啦。咁18號買完啦，去到今個禮拜五嘅時候咧，甚至乎已經去到差不多20萬嘅盈利。